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咁今日呢，涼茶借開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就介紹呢個水晶寶寶。咁因為我呢個碗又係黃色，跟住咧呢個水晶寶寶又係黃色嘅，所以睇得唔係好清楚。咁我拎上嚟就係咁嘅。因為我尋日佢嘅成長速度係勁快㗎咯。尋日先個的咁多嘅啫，螞蟻都冇咁細隻。有啊。今日就已經成個玻璃珠咁。我細妹都有一粒。聽講佢會繁殖，我就唔知係咪堅嘅。話佢會死，哎呀，好似話佢會死嘅喎，跌咗落去會死。但我就覺得佢係似化學嗰啲嘢，不過好好玩咯，所以我唔會。佢原來咧好神奇嘅，佢一擺落去你隔一陣咧佢就會發大㗎啦。咁尋日咧我好濕，但係 sorry 啊。咁尋日咧就係丁咁細，跟住咧我再隔多一陣咧拎起嗰陣咧，佢側邊生咗一粒好核突。但係咧今日就圓碌碌，好鬼得意。我呢個係馬桶型，咁樣咧就睇唔清楚個鏡頭，廁所蓋睇唔係好清楚個廁所蓋，睇得唔係好清楚。我就望得清楚啲咯，但係個鏡頭就唔係好清楚。喺呢度。唔使啦。成日想撈佢上嚟都要花好多功夫咧。好，咁如果你哋有啲乜嘢關於水晶寶寶嘅問題咧問我嘅話咧，咁我都會盡量上網答你哋噶啦。咁今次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啦，拜拜。